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illy，今日要同大家開箱呢一部泰磨積木嘅電動磨豆機。大家睇下佢個包裝係咁樣。咁嚟嘅時候咧就分開幾件嘅。咁呢一個豆倉就未裝上嘅，咁你可以裝上去啦。但係裝之前咧就 show 俾大家睇啦。佢有一個設計就幾好嘅，個刀盤咧可以根據翻呢一個，因為有個榫口位嘅，咁啊扭開佢就可以成個刀盤拎出嚟嘅。咁啊內刀盤咧就係五角星嘅，外刀盤就係呢一個錐形嘅，咁然後你就可以跟翻佢嗰個位落翻落去啦，執翻實佢。執翻住，咁佢就唔會甩出嚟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可以落呢個豆倉啦。咁你揾翻嗰個箭嘴嗰個位啦，就呢個位啦，對翻條紅線，箭嘴對紅線咁樣吸落去就得㗎。跟住就扭，咁就得㗎啦。扭到盡就係0啦。咁就10啦，咁你可以試下開個掣睇下佢磨唔磨到啦。咁冇棘聲就得噶啦。咁呢個豆倉就係咁樣拎開呢個蓋，就可以倒豆落去噶。咁咧佢有一個泵俾你嘅，你可以咁樣去擠走裏邊黐咗嘅粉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入粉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加啲水嚟噴一噴啲豆嘅，噴一噴啲豆先。咁佢噴完之後咧，啲豆有呢啲水分咧，少少水分咧，佢就可以冇咁多靜電啦。咁然後就令到磨出嚟啲豆就會冇咁黐埋一嚿嘅，同埋唔會黐落呢個磨豆機裏邊。咁佢咧係有一個粉杯，個粉杯係會好似攝石咁攝落去嘅，吸到正。咁然後咧呢一度咧就出粉之後咧，佢會有一個彈弓幫你彈啲粉嘅，就唔使你咁拍部機嘅，佢會自動一路扭一路幫你彈啲粉，等嗰啲因為靜電黐住嗰啲粉會跌翻落嚟。咁由呢一度就泰磨啦，泰磨。然後側邊呢度咧就有一個掣嘅，你撳佢就會開機噶啦，就會磨噶啦，撳多下就會熄。咁然後呢一度咧 zoom 埋去咧，你會見到佢建議你嘅磨豆刻度嘅。手沖咧佢就係5至8啦，摩卡用摩卡壺咧就1至4啦，Espresso 就係0至3咁嘅，就有條紅線嘅呢度，根據建議嘅刻度調節翻呢個紅線指住個 number 啦。咁譬如我係手沖嘅，就用5至8啦，5就呢度啦，8就係嗰度啦。咁我就5至8就係呢個6.5中間啦，咁就好容易扭嘅。我依家咧就試下磨呢個天堂92季夏中培嘅豆。咁啊，我前幾日用呢個熱風式炒豆機自己炒嘅，有15 gram。咁我哋就攞佢個粉杯出嚟啦。reset 咗做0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倒啲豆落去啦。係咪即係15克先？14.9即係接近15啦。咁我哋就打開呢個蓋，將個豆倒落去啦。跟住我哋就擺翻好佢，咁佢就會自動攝咗落去噶。用呢個咖啡磅個 timer 嚟 check 下佢個磨豆時間。咁佢9秒鐘就磨好啦，就快過我個小飛鷹好多。小飛鷹可能半分鐘先磨好。咁然後呢個咧就係扭呢個彈翻啲粉出嚟啦。咁已經冇晒粉啦。好，咁啊依家啲粉就喺度啦。咁我哋即刻沖翻一杯手沖嚟飲下先。首先我哋暖下個杯先。
同埋暖下個濾網先。倒咗啲水去，將嗰啲磨好嘅咖啡粉就擺落去啦。搖平佢啦。Reset， start 個 timer。首先就30 gram 嘅水等佢浸濕啲粉啦，同埋釋放裏面嘅二氧化碳啦。我呢度咧就因為好新鮮啊啲豆，有個蘑菇狀嘅物體出現咗。跟住我哋就慢慢斟到佢220度，可以分幾段斟嘅。好，我第一段斟到佢120。第二段就正斟到225啦。我哋斟咖啡啦，沖完啦，我飲下先。花果香非常之濃，同埋完全冇苦味嘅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